喂，唔好意思，嚟遲咗。這菜都上齊了，來吃吧。給你點了個那個燒鵝腿，鴨髀嚟嘅喎。但係菜單寫着是鵝腿啊！黐線，鵝髀係 size 大，骨頭粗，皮厚脆，肉厚實㗎。呢塊咁嘅嘢皮又薄，肉又柴 ，size 又細，仲有鴨腥味添，明顯鴨髀啊！而且仲有一個好關鍵嘅點，啥啊？佢先賣16蚊咋，唔超過40蚊我都唔敢認佢係燒鵝髀啊！吃點別的，我還點咗雞，碟雞唔新鮮。你又知道，啲肉鬆鬆泡泡，雞皮又唔連肉，成個梅樣咁點會新鮮呢？而且仲有成陣味，啥味啊？雪櫃味啊！行開啦，冰鮮雞。或者係吃點魚吧，死魚蒸嘅喎。又來啊！好明顯啊！喂，生魚蒸完佢隻眼係突出嚟㗎，呢隻係凹入去㗎，死魚嚟㗎。你先吃甜品吧，我叫雙皮奶。乜鬼嘢嚟㗎？布甸啊！啫喱啊！明顯就係明膠加奶粉沖㗎啦，佢唔配叫雙皮奶。你們真不愧是美食界的福爾摩斯，永遠唔好質疑廣東人喺食方面嘅權威性，我哋好有經驗嘅。啊，點解食完飯咁口乾嘅咧？喂，你試下個嘴唇咁樣，咩 feel 啊？嘴唇黏黏的，怎麼啦？哎，打嘢，間鋪煮嘢落好多味精啊，以後都唔